新田落馬洲口岸綠道的迷思，究竟喺新田係咪可以踩單車去到落馬洲口岸呢？咁啊喺過年嗰個時間呢，就有網上邊嘅消息嘅資料咧，就話咧，可以行過去喎。咁究竟係唔係真嘅呢？我話嘗試去揾下個答案咯。各位朋友早晨，我係深山大叔，今日踩單車。喜愛踩車嘅朋友，你哋呢個禮拜踩咗車未？踩去邊？而家大圍出發，打算係踩去新田。喺新田做咩呢？睇下新田嗰段去落馬洲嘅單車徑咧，即係所謂嘅綠道咧，就通車未？唔係通車，應該係咁講，就係開通咗未？因為上次去嘅，你見到佢咧，都仲係喺度興建中啦，就未正式開放。咁而家今日去睇下咧，都開放咗未？而家呢度踩去新田都要3個鐘，2個半鐘，差唔多3個鐘。咁慢慢踩啦，今日好熱，30幾度，30幾度有30幾度嘅踩法嘅，慢慢踩咯。好水就做多啲啦，飲多啲水啦，慢慢踩啦。咁啊馬料水，大哥啊落雨，追住個雨嚟行啦。而家就37度。37度嘅啫，好工啊！40度啦，哇！我諗去到上水應該42、3都似，哇！40度啊！離開元洲仔啦。咁啊，距離呢一個新田又近咗啦。龍山隧道橋底，即係香園圍口岸嘅天橋。喺度嚟呢度咧，睇下幾多？睇睇先。睇咗21，塱原濕地12點鐘方向嗰個塔尖咧，就係大石磨。咁啊上過一次，上到想死，推上去嘅有啲本上，爬上去都死啊！真係推上去都死啊！咁啊見到咧就深圳嗰邊啊烏天黑地啦，想落雨咁啊！河上鄉。就嚟到個隧道啦，隧道一出冇幾耐咧，就係新田。即係呢條隧道一落出去咧，就洲頭再落一段斜路咧，再去一段咧就係新田。咁啊，我過咗白石坳喺白石粒啦，咁呢度咧就新田。咁啊新田。新田咧就係有過境巴士站㗎啦。咁我重點咧就唔係想介紹呢度，重點想介紹嘅咧就係嗰個天橋。嗱呢度咧就影唔到嘅。咁我哋咧陣間咧就要過咗隧道之後咧，翻轉頭咧，咁咧就可以影得到啦。都仲係工地嚟嘅喎，而家係。嗱咁咧就相信起好咗之後咧，就喺呢度入去嘅，呢度入。跟住咧天橋嗰度過咗之後咧，就應該係去到路口，
跟住又落翻地面。咁因為先前都見到咧有幾段嘅單車徑，咁啊兜過睇下啦嚇。咁我哋喺對面過咗嚟啊。咁啊12點方向咧，綠色嗰條天橋咧，就係正在興建中嘅綠道啦。入去就係入去落去落馬洲㗎啦。咁呢橛都仲係單車徑啦，落翻嚟啦。單車徑啦，呢度啦，見到啦，落翻嚟呢度單車徑啦，跟住再接翻去前邊嗰度又係單車徑啦。跟住咧又嚟到河套區呢邊嗰個單車徑，因為有小巴行過，入嚟河套區呢邊喎個單車徑。未起好啫嘛，起緊單車徑㗎。咁而家前邊12點方向咧，嗰個就落馬洲口岸啦。左邊嗰個單車徑嚟嘅，不過未起好。區已經繼續去喎，個單車徑係。好啦，跟住就唔行得啦。行唔到，呢度咧就邊境禁區啦。哦，未有許可證者不得進入。咁即係話咧，
呢度咧係可以直接入去口岸嘅，但是咧你要有禁區紙咯。冇禁區紙就行唔到啦。呢度係創科園路河套區。嗱，直入河套區嚟到呢個位置，呢度講明就係邊境禁區，未有許可證者不得進入。但係咧係有條行人路嘅，咁幾時開放咧唔知。咁呢條天橋咧橫跨嗰個幅度咧，呢條路咧地圖顯示咧就係去落馬洲口岸嘅。唔啱咪？呢個係新落成嘅皇崗口岸，唔係落馬洲口岸。皇崗口岸地圖係咁講嘅。嗱，呢橛嘅單車徑仲係起緊。咁究竟呢橛單車徑起嗰個作用係咩咧？係咪直去口岸啊？去皇崗啊？定抑或係去落馬洲咧？但係皇崗咧去到咧你去唔到喎，因為皇崗唔係一地兩檢嘅喎。落馬洲咧就可以行過去，因為隔條橋啊嘛，一條橋就可以行過去咯。但係皇崗就唔得嘅喎，皇崗嗰條橋要車過嘅喎，唔係人過嘅喎。咁究竟皇崗係咪可以人過咧？唔知。咁只係知道咧就係個單車徑。單車徑下底又鋪咗好多電纜，好多電纜，喺度拉緊掹緊繩，而家喺度。入咗河套區呢邊呢段路咧就好清楚啦。咁就係話嗰條路咧，頭先我企嗰個位置咧，最後嗰個位度禁區嗰個位咧，即係禁區前嗰個位咧，嗰條行人天橋咧。就唔可以話行人天橋咧，其實佢行車嘅，但係咧行車之餘咧，佢側邊咧有條行人路，咁就係直通到去落馬洲口岸。咁幾時開通、幾時開放咧，真係唔知。開放咗之後咧，會唔會影響咗個巴士啊，或者係鐵路啊嗰個集體運輸系統咧？又唔知嘅。咁只係知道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你單車徑即係去到頭先河套區嗰度啊。咁究竟呢個單車徑其實駁去河套區，跟住兜翻去上水嗰邊啦，定抑或點咧？就真係唔知㗎。咁你見啦，佢一橛橛啦，掘爛啦，咁啊鋪緊電纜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踩翻出去啦。咁啊，按照原定計劃啦，踩翻去元朗啦，簡單啲。踩元朗簡單啲。咁啊，左手邊呢條路咧，踩入去咧，就係翻去上水嘅潘屋村。洲頭西路，咁啊天橋我哋咧喺呢度，偷偷地碌下咯。偷偷地錄下先，哎呀！有 cam 喎，有 cam 啊！
咁呢度又未鋪嘅咯喎，呢度算係未鋪嘅咯喎，係嘛？呢度又鋪咗喎，確係封住咗嘅，行唔到嘅。咁啊喺度翻轉頭唔得咯，出翻去出邊咯。又或者又再踩翻上去咯，又踩多轉咯。又再踩過。咁啊，按原定計劃啊，踩翻去元朗啊。咁啊，嗰條單車徑就好靚嘅，不過未起好。點解話佢靚咧？佢鋪一段段一段段咁鋪咧，咁就如果佢係真係能夠一直通到去口岸咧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咁啊，即係話除咗蓮塘之外咧，咁啊落馬洲都可以直踩到去啦。不過呢個當然啦，係一個個人嘅估計啫。實際上或者係公佈出嚟係點樣咧，又未知。咁都要等政府公佈嗰個路係點樣，係唔係單車可以直接踩到去落馬洲口岸咧？咁就要等啦。等咩咧？等政府公佈，等條路起好，咁先可以判斷到啦。暫時我睇咧，佢就去到河套區嘅啫。咁河套區入邊仲有冇地方踩咧？係有嘅。咁甚至乎咧係可以咧喺嗰度踩翻去上水嗰邊嘅。
可以踩翻去上水嗰邊。咁所以最後都係要等政府嘅公佈啦。我嘅影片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哋收睇，歡迎你哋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。好，拜拜。嗱，冇記錯咧，呢個單車徑咧其實係通咗嘅，咁所以今次就唔出馬路啦，喺單車徑直去啦。回到元朗搭鐵走啦。